上次個香人。哇屌！係啊，香人啊！哇哇嗰度成堆！哇新車啊新車啊！我第一次見，我未見過呢個新車，大嶼山新車。喂，上次518開 X1咧踩爆咗喎，唔知今次會唔會啊？踩咩爆？啲人話咩嗰個？我啲人話壞車。哇！新嗰個一底衣服，啲人話壞車喎。衝紅燈。哇！你竟然唔做嗰個最至愛嘅 X 啊！我影。喂，路韻甲啊，路韻甲啊！路韻甲，路韻甲。哇！冇講喎。你上一隻喺度嘅？呢個係咪842嚟㗎？係啊係。16。6零啊！成日做老師嘅話，因為成日做啊，啲時事 A 線先 call 啦。真係 A 線先 call。唔係。聽講8月有一日啲人話做 A 線。滑藍車嘅上邊，你有冇聽過新城市嗰場有過山車環？我聽過，我做沙田嘅。AI 嚟嘅。今日聽到過嚟，即係衝過嚟嘅之後。唔係啊！我本來追606啊，之後我睇到 X1，我即刻衝落嚟，用咗成個鐘。我諗咗勁耐，追 X167A 啊！定係今日？我諗住聽日先去追67A。我已經追到67A 啊！琴日做男人。我唔知聽日會唔會去 last day 咯。聽日就係 last day。我唔係即係終極尾班，唔知係咪？我咁啲人話葵芳開。葵芳定係咩？12點正開。我已經做咗行記，所以我啲 friend 都今日去咗，我聽日先會去。我個lapse 我都唔知。燃料庫冇人，有啊，燃料庫有啊。咩啊？燃料庫有啊，燃料庫。T 用哇！空手。我係衝馬路啲嘅嗰啲。哇！我小心啊！有7、8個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8個。8個。揸機咯，唔知8個。我 friend 應該有啲慘啊！而家先過。唔會輸走嘅，可能。應該做其他嘢嘅，唔知喎。依家應該有下單嘅。聽到啲人話做蛇一，乜都好啦。仲有啲人話做蛇一咯，6點。蛇一我唔好信。我都唔係幾信嘅蛇一。我都唔係幾信㗎。Marco 我見有98話 X1冇服務。係咁樣有9班服務啊9班小時批㗎嘛。唔係，係九巴服務，九巴食巴服務嘅時候，九巴就冇服務啦。哇！如果呢個係513方式影其實好。113你真係諗到。560咪如果復出就唔緊要，113我開我買。8807聽日封咗咯，封車咯。我想560快啲出翻嚟。 600。係啊。慢啲。或者啲城巴運能都。900咯。
啲，八九零零咯。哇水難啲。咩8900啲人話風車1年咧就做3個月，佢份撚都好惡整㗎嘛，佢話9包啊3價啲啊。之前有一做3個月就封唔係一年。 ，Mark 聽我講，九巴你夠膽纏住我一息聲啊！其中一個嗰次影完213二第2日就風車封到而家。邊部車啊213 整完第2日就封咗啦，幾爽啊！有啲人話呢個司好香，但係又唔覺喎，之前都幾好嘅都算。總之唔好撞車得啦。我唔係幾中意寫啦，因為好耐㗎。哇，行呢邊嘅，行低嘅。我都唔知去邊啊！而家咩馬路啊？下路咯，行嗰邊，嗰邊就唔使停燈位咯。哦，呢邊就要停呢個咯。我記得上次好似落下邊喎。九巴講大話已經6分鐘㗎啦，九巴話6分鐘已經到呢個係咪識雲嚟㗎？博物館，乜鬼博物館佢順燈嘅話，呢度6分鐘都得㗎，但唔順燈啊嘛。呢個位呢個係咪識雲？好快㗎嘛呢盞燈。冇咩啊？我 cut 咗佢就得咯。Roblox 嗰個都冇整呢盞燈咩啊？ ，Roblox 嗰個都冇整呢盞。唔係啊，你話養咗群島啊！冇整呢盞。我俾佢年齡限制。用嗰運動都唔知幾時先開機場。唔係仲慘啊！年齡限制。唔係我之前俾咗錢，然之後年齡限制，搞到玩唔到呢個 game。唔係，聽我講啦，你知唔知條？我應該知道點解嗰個陽光群島嘅作者兩年都未更新，因為佢可能整緊機場，但係永遠都唔開中環西。及佢光群島嗰啲車虧嘅，揸你冇油。你對邊架車比較好啊？好唔玩咁滯。得開放巴士同咁你玩架咁你玩咩㗎？騎一啲車咪玩咧，緊佢咯。好難。我玩呢啲嘅。點解 XHY 唔出鐵甲嘅一部都冇？我玩呢啲嘢你有冇玩過 XHY 啊 HY 有啊，更新咗九鐵甲，零差一梗係有啦。九巴鐵甲，不過我玩你一入去就有㗎。啊？我玩新咗架咯。我玩有過海路線添，不過冇啲死啦！你冇玩過609XHY 夠膽唔整我個新住屋企，我而家冇地方住啊！你整我哋全部晒 homeless。新巴星豪城。 8900係咪行過 X1 㗎冇啊！ ？8206就行過啦8900都瞓覺啦。 8900好大嘢啊！ 8900最啲咪行 E21嗰次，同埋930X。唔係 E21嗰個講緊7唔係年前。我希望我覺得天文台唔係，我覺得城巴喺天文台告訴話有10號風球或者有預測先 call。 8900玩呢啲㗎嘛，或者黑雨先在玩呢啲㗎嘛。咩路線嚟㗎？新咩路線嚟㗎？新巴牌玩呢啲。咩路線嚟㗎？新巴牌嚟嘅。歡迎乘搭城巴新巴路線。哇！呢個廣播特別好聽，唔知點解？淨係呢個站好聽。哇！差唔多到啦。之前見到我個人黐咗線，企喺呢度嘢，呢度做咩影車啊？係影嗰個。呢度為止咯。係呢啲位。唔係唔影得嘅，個肯拋咪得。唔係邊個影咩啊？影轉頭啫嘛，好普通嘅轉頭 X1都好影。我希望 XHY 200加 X1，呢個即刻可以揸8900行 X1。你識乖後撚啦，垃圾機。到啦！你老味非洲大草原到啊！啊！如果 X1可以全日服務就好啦，唔要你玩 S1。非洲大草原我都唔整啊！我唔中意 S1，S1好耐。應該開5點啊！咪得 X1咯5。點開做咩啊？有服務嗰時。因為我落車嗰陣時，我試下先。問下我個 friend 而家喺邊先？頭先我 call。話你有2部手機啊？咁好啫，我1部咋，但好快有2部。你哋咁有錢嘅？我要買得個 SIM 卡啊！10分。
又要搭多成2架。跟住你搭咩走啊？未諗住走住去機場玩翻去睇下靚車先。嗰啲鐵甲啊，因為讓咩車啊？讓呢架車。喂，cut 雙白線喎！依個司機好唔應該。有啲問題啊。哦，哇，已經有人等緊嘞喎。設計問題。冇牌唔俾轉右牌右樓得㗎啦。唔知要拍邊個？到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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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收收收。